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智家兄弟，我係 Mia。咁今日呢一個樓盤呢，佢同珠海嘅市區僅只有一路之隔，但係呢，佢嘅樓價呢就相差成2萬蚊一個平方喎。佢係可以共享周邊嘅交通啦，同埋生活配套嘅。咁喺絕對差價嘅面前，如果係你會點揀先？中山坦洲嘅逆轉半島啊，年前呢就推出咗清動促銷，再次打破行情啊！90個方全南向戶型嘅總價先至88萬咋，咁110個方嘅南北通戶型啊，總價118萬咋，面積係16萬個平方，建築面積咧係56萬個平方，容積率3.0啊，綠化面積35%嘅，咁車位配比咧係1比1，萬科物業費咧就係3蚊一個平方。咁逆轉半島咧就係最近珠海嘅一個中山樓盤嚟嘅，有講到嘅，佢嘅樓下生活配套係非常之齊全嘅。咁樓下啲商鋪咧全部都開晒啦。咁我哋睇到嘅呢一部分咧，只係其中嘅一部分。咁前面嗰度係仲會有嘅。我哋再行前面少少啦。咁我哋逆轉半島啊，同樣都係可以享受到佢樓下嘅咁樣嘅生活配套㗎。咁平時落樓咧就有藥鋪啦、生活超市啦、同埋便利店啦、餐飲呢啲，全部都係齊全嘅。咁而且行路啊10分鐘啦，就可以去到三寶會員店嘅，距離珠海香洲咧真係非常之近嘅。咁去到南平嘅華發商都啦，或者係富華里啦，同埋環宇城啊嗰啲珠海嘅市區嘅配套，亦都係10零分鐘嘅時間，非常之方便嘅。我哋再往前面行下嚟啦，我哋而家一齊去睇示範單位，係一個設計嚟嘅。嗱，呢度就係主人房嘅套廁，咁佢同樣都係有咗乾濕分離嘅呢個設計。點解我覺得即係主人套房嘅呢個廁所好似比公衞仲要大喎？呢個空間方方正正咁樣嘅。咁最後呢度咧就係休息空間啦。咁休息空間呢度咧就係擺咗張應該係1.5米嘅床嚟嘅，但係咧佢嘅長度咧可能樣板間咧為咗展示效果咧，可能長度先至係1.8米嘅。咁正常嘅話咧，可能要1.9米啊，或者2米咁樣咯。呢個長度，咁可能呢個櫃咧就做唔到咯，因為呢度過度就會逼結少少咯。如果係正常嚟講嘅話，但係都係可以做得到3邊落床，而且佢主人房嘅採光面咧，亦都係比較之光猛嘅。係啦，到上晝有熱頭嘅時候咧，係可以直射到即係主人房呢一度嘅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再睇下佢嘅交付標準又係點樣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到咗3房2廳2衛嘅呢個示範單位啦。咁首先講下佢呢一個位置咧，呢個位咧係單邊位嚟嘅。咁走廊呢條咁闊嘅位置，我哋都係可以自己用翻嘅。平時擺單車啊或者鞋櫃都可以擺喺呢個位置。我哋入嚟睇下佢嘅交付標準係點樣嘅。首先嘅話咧，佢呢道門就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嘅，係密碼指紋鎖，係啦。咁佢嘅質地咧亦都係比較厚實嘅。OK， 咁我哋行過嚟嘅話咧，就係 L 字形嘅一個廚房。咁我哋廚房嘅交標就係會有操作台啦，同埋超大 size 嘅星盤啦，係啦，呢啲都係我哋交付標準嚟嘅。包括明倉，仲有就係廚房嘅抽油煙機啊、灶台啊，同埋消毒櫃呢啲都係嘅。但係咧，到時佢交樓嘅話咧，可能就唔係呢一個牌子，係包括上面嘅吊櫃啊，呢啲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咁行到嚟嘅話咧，就係客廳啦。咁佢客廳咧就係呢隻戶型咧係南北通透嘅。咁個客廳嘅到時交樓嘅時候咧，地板就係咁樣嘅淺灰色嘅咁樣嘅瓷磚。其實呢一隻係比較之好打理嘅嚇，包括佢牆面咧就係咁樣嘅白色嘅乳膠漆，係啦，包括踢腳線呢啲都係會同佢哋配埋噶啦。OK， 咁露台呢邊嘅交樓，到時呢個玻璃門啊都係趟門都係交標。包括佢露台呢啲地板啊，同埋圍欄啊，都係做好晒，全部俾我哋嘅。我哋直接到時候咧就買少少家私就可以入住噶啦。咁房間嘅交標又係點樣嘅咧？咁房間呢度咁，佢呢度打一間房。咁首先佢有啲唔一樣嘅，就同客廳唔一樣，就係呢個地板咯。咁嗰就係仿木紋嘅瓷磚，咁同客廳咧就會有區別咯。交標就係咁樣。咁呢一間房嘅。佢呢個飄窗位佢係剝咗嘅，咁呢度咧就係唔計面積嘅呢一間房。咁我哋再行過嚟就係公衞啦。公衞嘅交樓標準咧就係我哋所見即所得就係咁樣，會有呢個乾濕分離啦，同埋浴霸、馬桶啦，仲有就係洗手池同埋超大 size 嘅鏡櫃，呢啲都係我哋嘅交樓標準所見即所得就係咁樣嘅。咁佢第二間房咧。
第二間房咧就係咁，佢每一間房嘅交標係一樣嘅，但係唔一樣嘅咧就係呢間第二間房會比較方正啲啦。咁到其時我哋擺家私咧就好擺啲咯。咁最後一間咧就係主人房，主人房嘅空間咧就會大好多，而且佢嘅飄窗位亦都會比第一間房大得多，係啦。咁佢呢度仲會有可以，咁呢個位置我覺得咧亦都係可以做一個步入式嘅衣帽間啊。而且佢係帶埋套廁嘅，咁套廁嘅交標咧同公衞係一樣嘅，但係佢呢度咧就會多咗一個壁龕，即係我哋平時啊可以擺啲洗頭水啊或者係沐浴露都可以擺喺呢度嘅。OK。好啦，今日嘅樓咧，我哋就睇完啦。咁我哋就同大家總結下啦。首先，逆進半島嘅區位條件係非常之優越嘅，係名副其實嘅同珠海一路之隔，真實享受到跨城嘅便利度。咁而且咧，亦都係可以享受到珠海成熟嘅商業配套。咁其次嘅話咧，項目嘅性價比係非常之突出嘅，戶型嘅設計咧，亦都係比較之通透，多數咧都係南向啦，或者係南北通透嘅一個戶型嘅，舒適度係比較之 OK 嘅。關鍵佢依家目前選擇性係比較多嘅，係可以滿足到市場嘅差異化啦，而且咧佢係仲提供咗精裝同埋無坯嘅交付啦，係可以覆蓋到唔同群體嘅需求。最後咧，你都係想睇中山或者係珠海大灣區置業嘅打算咧，不妨講出你嘅需求，聯繫我哋智家兄弟，我哋可以同你做一個好詳細嘅分析。好啦，今期嘅視頻好啦。